大家好，又到講千字文嘅時候啦。今次繼續講第四段嘅速載南某，我藝叔職。佢係接住前邊一句治本於農，務之稼失。好啦，我就再將第四段開頭呢20句押同一個韻嘅句子讀一次。治本於農，務之稼失，速載南某，我藝叔職。歲屬貢身，勸賞撮舌，孟軻敦素，史如品直。庶幾中庸，勞謙謹戚，伶音察理，鑑貌辨識。宜缺嘉猷，免其子籍。醒工機戒，重增抗極。待欲近此，臨高行職。兩疏見機，解藻隨壁。好啦，就20句，睇下讀落去都係一個韻腳，就係逼呢個音嚇。咁跟住就繼續講速載南某，我藝叔職。速載呢個速載就係開始從事，呢個速就係開始做嘢。載歌載舞，大家知道喺度起跳，呢個載就係做嘢嘅過程啦。速載南某，響我哋嘅中原地帶向南邊嘅地方，係我哋可以耕作嘅地方。速載南某，某就係田地啦嚇，因為只有響向陽嘅地方，你種啲嘢，佢先至生長得好嘅嚇，所以嗌速載南某。一般南就係指向陽嘅地方啦，嘅陸地都係向南嘅地方，所以佢生長，佢見嘅陽光充分，佢生長嘅植物就生長得好。速載南某，我藝叔職係我係指我嘅藝，我做嘅嘢，我從事嗰種技藝，我就係種叔種職。呢個叔咧就係黃米，呢種黃米咧係大殼嘅，都係呢種大殼嘅黃米咧，佢就唔黏嘅。其實呢啲咁嘅叔同埋職好相近，一職就係小米。我哋經常食嘅小米咧，就係我哋用咗嚟另外講一個詞組，就叫社稷。社我哋係開始人相聚嘅地方，就叫社。稷咧就係我哋成日要食嘅食物，就係稷。中國人對社稷呢樣嘢係響幾千年嘅農耕文化所積聚嘅，所以叫做我藝叔職，就喺呢度有。佢除咗講我哋嘅農耕環境，實際上同我哋嘅社會文化又息息相關。係啦，呢度就叫做速載南某，我藝叔職。好，下邊就又係略略講解一下個詞速載。呢個速佢本身唔要個單人旁，佢就係個叔，叔叔嘅叔，叔叔嘅叔係咩意思？原來咧就係類似頭先講嗰啲黃米啦，就係粟啊，就係粟。呢種粟咧熟咗跌落地，揾手去執。其實十稻穗啊，呢樣嘢咧就即係好似執穀粒啊嗰啲咁嘅嘢咧，響中國社會係咁，響歐洲社會一樣係咁，全世界都係咁。所以響世界有一幅名畫叫做《十稻穗》，就係呢個叔字。咁後尾借用呢個叔字咧，就當咗自己嘅親友，即係我老豆嘅細佬就嗌叔啦。伯仲叔貴係伯提一，仲排第二，叔排第三，貴排第四。又係嗌我哋上一輩，我爸爸嘅細佬，比我爸爸年紀細一啲嘅人，我哋都叫叔，就借用呢個音字。個叔嘅原意就係十稻穗。
好啦，咁啊加到個單人旁咧，就係我哋開始做嘢啦。呢個蓄在，在就係做緊嘢，做事就叫做在啦。咁呢個叔字加個草花頭就係叔，呢個叔係我哋嘅豆類，就叫呢個叔。加上三點水就係淑，淑女嘅淑啊，又係借呢個音，同時講佢呢個女子係好貞潔嘅啊，嗌淑女。好啦，今日講千字文嘅蓄在南迷，我藝叔跡就講到呢度，多謝各位。